加西龍起碼開咗2扎你都，我支新嘅，唔係新嘅冇用嘅，飲唔到啊嘛。之前嘅邊個話聽我飲？掉菇啦，而家先12幾，使乜有50？掉菇喎，唔係個菇使乜雙牛雙牛單牛單牛單牛。嘅咪細西蘭先，冇菇即飲啊！你係咩啊？我係咩？我點知我係咩？哇！你係咩啊？玩冇菇即飲先啦，第一彎就跟住再睇下哇邊個開排頭啊嘛，哇！跟住先再開排頭啦，係嘛？冇菇即飲，船㗎即飲，好你老味，梗係大啲啦。好驚，我自己都驚。頂住。嗰啲好大啲喎，你個井，你咁條就出嚟嘅。係啊，有冇啲有冇？唔係1、2、3嘅，你意思係有冇啲啊咁樣？有冇踢啊咁樣？啲烏黑赤咁樣。踢格嗰度。踢嗨燈煙杯係咪？有冇得踢啊？喺馬來西亞嚟嘅。有冇踢㗎？冇啊，啊，冇得踢添仲要。我未翻入，頭先嚟嗰啲，唔係頭先嚟嘅煲喎。收翻嚟㗎。阿 Lucky 啊，麻位幫下裝先。收翻單，突然前有先。未必。唔係啊，部機喺我度㗎嘛，我黐線嘅，你錄緊我哋，我錄緊你，你知唔知？可以 delete 㗎嘛？好平喎，係會熱。好嘅，有兩隻啊。兩隻煙。出2隻煙，一杯都唔撚夠添。 3格、5格、6格2杯，剛剛。啊唔係，希出2格、5格，sorry，計錯數。1、2啊嘛。溏心風暴出咗埋。大奶咩啊？大奶。唔得閒時都影住，有冇飲喎？有啲噃啊！飲呢度係香蕉加啲啫嘛4格咯，香蕉加一啲啫嘛， 4格咯係咯。係咁嘅，係咁嘅，係咁嘅。大奶俾大奶。唔係啊，鏡頭前緊張。你睇下，有嘢飲啦，陰公。喂，好想飲少啲啫。影住喎，前少少啊，影住你個樣啊，大佬。大奶俾大奶。好想飲少啲啫，嚇死人添。幾好玩喎！冇得踢喎，我都好少聽。係。我問你有冇得踢？好大鑊嘅喎，黐線。唔好理，總之好犀利。係有冇得踢到嚟我都冇。唔係啊，好有大關係嘅。好大一隻啊你已經踢少一隻㗎啦。事啊，冇事啊。唔係。講都講咗啦，冇一次。啱，有料，下次記住啦。下次唔會㗎啦。有證據。今次難搞啊！冇得踢先真係最大。黐線，一杯4格。一杯4一杯咯喎，一杯4格唔使10格，你傻閪好啊！打水我都要。我角色精靈先，精靈快啲㗎，唔知兩次。我先去抹數嘛要。你抹數先啦，唔關我事啊，呢個大幕啊佢。喂，大夫，俾次機會啊，冇咗咯，又得嘛？
住啊！爭住一啖。你好飲得，你先飲翻你隻杯啊！我仲有隻啖你。嗰度有啊。頭先要喝嗎？唔使。好多謝。買你哋起唱我兩杯。受啊！唔忍受啊！我就係之前係咁樣之前佢已經兩個起唱咯喎。兩個去車咁點啫？我信佢得咯。咁佢蹲我兩杯，咁睬我咯。係咪加熱水啊？你？哦，加啦。飲啊！好嘢味啊！係花生嚟飲好。OK。冇咁在啫，唔乜嘢嘅。花生要飲酒啊！飲幾多？我吃啫。你個波喺中間啊！冇事啊，西一灣嚟噶，定啲嚟。啊唔係喎，你撈杯喎。送俾你。唔使你送俾我哋嘅。之前嘅睇下先。你聽日上傳咗呢段片先講啦。幾得意喎！喂，你新條分咗出嚟。你睇下個再加少少。你四號仔。得四寸仔我叫。唔係四號仔，講緊係我直徑。飲幾多啊？你 head check 係嘛？我係 check，我係 check。冇有冇煙杯？冇煙杯，冇煙杯。即係3口。係啊。喂，唔再3口喎，好似。1.4啊嘛。1.4呢度。你頭先都唔食3口都，你頭先都冇乜少少啦。OK，唔使一實，咁你都唔係佢頭先冇一實啊嘛，佢冇一實斟到正常一杯同我講係一杯。喂，尋找我的飛鏢。啊？你冇飛鏢喎。我 find my 飛鏢喺度。標神啊屌！喂，啲煲仲唔給我哋先？快啊，3-2啊嘛。唉，派呢壇嘅。一個。呢隻架掉完先啦。掉完先啦，冇所謂嘅。唔得，飲我先，黐線。哇！屌仆我街。揾咗半杯要。反正有冇得踢呢樣嘢，係加先啦。收杯㗎。好你啦。冇得踢呢壇嘢，咁我飲咗先啦，我飲咗啦。總之我爭你1/4卡條，好啦辛苦啊。食骨㗎嘛。飲啦。咕嚕咕嚕。加半杯仲飲半杯喎。飲撚晒啊！即係飲呢度嘅一半。佢有 B 杯啊，OK 3啊，一杯啊。唔使餵啦，麻鬼子保針。你係開排頭嗰個。係啊。你反而輸咗喎。你梳頭應該喺呢個位，跟住係嘅。喂！梳頭我梳㗎。喂！
買啦追唔追？一標埋咁就係啦。你一邊埋到我有13壺啊！我食咗喂，會你黐線嘅，你哋唔好嘈嫁啦！俾你添啊！咁我諗住嗌㗎啦，識玩喎你，你真係識玩喎！佢第二標係咪英夫嚟？唔係三福，兩支三福。呢個先翻。哇！呢個大鑊。呢個大鑊啊！哇！呢個就你鑊啊！咩大鑊啊？老子飲得，係咁㗎啦。佢不嬲都係老子喎，咩邊呢個又係啊？佢不嬲都係。老子飲得。真係飲嘅黐線。唉，又飲口啊！屌！做咩話冇得踢咧？你自己開，你開喎，你自己開嘅。我飲幾多啊？飲一口啫嘛。一口啊，係。哇，好堅喎！鮮牛。上緊超分嗰個行先㗎，幾多分嗰個？啱落去而家都行山，冇錯。 51分買得㗎嘛？受強嗰回事咯。但我哋玩鋪嘅唔係喎，佢一先嘅喎，佢掉撚完一先，我哋可以買喎。係咯如果係冇煲，嗱，佢掉撚完嗰一冇煲即刻飲嘅喎。爆半杯，煙煲2杯。唔係佢掉唔撚中嗰一即刻飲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哭！嗱，佢已經要飲啦，佢埋標啊，直情要飲撚晒啦。咁你啊諗，你自己會佢啦，可能佢埋咧。唔係，咁我掟爆點計？埋你係埋，你係冇得爆㗎啦，埋撚咗佢啦。你係邊有爆啫？你自己會㗎嘛，戇鳩。你俾佢埋咗咪飲。嗱，你一埋，咁我哋咪飲乜嘢咯，最多。因為你冇煲，你都飲乜嘢啊？乜嘢啊？好撚犀利。咁我哋飲幾多啊？嗱。都係一口。即係你冇理由浪費咗雲梯嗰個牌頭㗎嘛。